原來呢個世界真係好多仆街喺貧民窟起豪宅。我跟住落嚟同大家講嘅故事，佢哋例牌會否認，但我要喺度同全世界講，我哋會繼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白蘭客，我哋曾去咗。除咗銀行之外，邊度最多 cash？ 你盡量搞得掂，你20年唔使做嘢。呢條橋得喎。咁樣嘅行為根本同恐怖分子係冇分別。對於自己犯過錯，你有冇覺得後悔？我好後悔。你唔會出賣途盡㗎，如果唔係咧，我用咗你啊！我問你筆錢俾邊個㗎？你知唔知道自己搶緊邊個啲嘢？其實咧，可以唔使你哋㗎，縮沙仲嚟得切。而家我自把自為，攞你哋條命嚟教訓嘅。聽日可能真係會死。你講笑咋嘛？你而家咧就好似喺懸崖邊嗰度走緊捷徑，一個唔小心跌咗落去，啪，粉身碎骨。我平時戴口罩都會有人認得㗎嘛，你哋個面具穩唔穩陣？咁你咪喺個面具出面再戴個口罩咯。